煙啊，OK 喎，係咪？第二線啊，第二線啊，啱嘛？真係爆咗先，黃咗唔知幾多層。整電視機啊？唔緊要啦，唔係嚟到近就得啦。係影電視機唔係好驚。呢個再影電視會化㗎，三灣咪都有嗰啲唔知咩波。差唔多啦。唔該曬大家咁我哋見到呢場賽事啦，都幾好激烈嘅。我哋見到咧應該6號艇啊，6號艇呢個大埔體育會有限公司咧已經喺度當先咁再緊隨其後咧，跟住係2、3號咧就爭得好激烈嘅啫。呢個香港戰係有啊！真係好激烈嘅喺2、3位置，咁啊再緊隨最尾嘅最尾就應該係呢個嘅白色衫啊，呢個嘅係香港呢個波羅啊大佬。咁啊話咁快咧，2號艇啊2號艇跌咗咁啊，好快最先走嚟㗎。我哋見到咧佢已經爬咗落去啦，終於站唔該。係啊，咁到見到2號嘅香港戰藝會龍舟隊咧，咁啊已經係説明已出㗎。最慢嘅應該就係4號嘅匯豐啦。咁啊現時咧見到4艇之爭啊，就係1、2，再跟住咧就有5號6號啊，都係比較近啲嘅。咁啊轉咗係2號咁集埋呢個時咧，咁啊仍然係2號之爭喎。咁啊2號嘅香港戰藝會龍舟隊同埋6號大埔體育會有限公司。真係，乜已經係你知係2個金沙呢啲用得出嚟嘅。咁啊，當然就話將呢個2號、6號、1號，再跟住有5號、有3號、5號。So here we have the results of this 13th knockouts about the winners on way to Hong Kong Challenge Club. And then 啱冇望人啊，啱好真係望人啊，重播啱冇望人啊，重複。getting second place. 好，算你哋啦。Coming in so meaning Hong Kong Challenge Club and Taipo Sports Association, they have qualified directly to the semi-final.第幾線㗎？第3線，不過對下出嚟喎，對下喎，第3線喎，而家有鬼用咩？而家先靚，激鬼死啊！而家咁靚有咩用啊？激鬼死啊！發生咗啦，啲事情都。而家先咁靚，有啲贏翻個第1翻嚟啊！唔該你，第7都好啊！
盡力啦！你睇下安，軟手軟腳啊！你原諒佢，好好啊，華德安加油 ！OK 啊，影到安啦！唔該影下阿光啊，阿光嗰邊啊，另一邊啊，阿添都幾好啊，幾有力喎！阿滿你睇阿滿，佢攤咗好多腰㗎啦，喂第一喎，而家暫時。誒，起身啦喂，好起咯喎，大佬，200幾咯喎，多啲啊，喂耶倫200幾唔仲唔起，嗱臨啦，喂1號上緊嚟啦，大佬，你見到1號隊下，喂快啲啦，起啦喂，收正啊，收正，飆啦喂，播啦，你睇，哇勁啊喂，阿添吹獎啊，阿添吹獎，點解咁早起身嘅？快啲啊！喂，唔好望人啊！唔好望人啊！喂，好似出喂上啦，唔好望